大家好啊，我係博博爸爸啊。今日咧同博博嚟到呢個前深水埗配水庫啊。呢個配水庫係落成喺1894年，係一個圓形嘅地下水庫，非常之有特色。而頂部咧亦都係用磚頭嚟砌成嘅。喺百幾年前咧，要起到啲咁嘅建築物咧，係非常之困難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出發睇下點樣去呢個前深水埗配水庫啦。提提大家記得 like 留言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。開始啦！首先我哋咧就要嚟到呢個石硤尾站，然後咧我哋咧就要去揾呢個 A 出口南昌街。好啦，咁我哋轉返上地面先啦。嗱，首先我哋咧就要沿住扶手電梯上咗去先。上到嚟之後咧，繼續直行，然後轉右，跟住繼續上埋嗰幾級樓梯去，都有10幾20級㗎。跟住咧，我哋就上到呢個地面嘅 A 出口㗎啦。離開咗 A 出口之後咧，我哋繼續向前行啊，沿住呢個窩仔街咧，沿斜路咧行落去。嚟到第一個紅綠燈位咧，我哋又停低咧等一等紅綠燈過馬路。咁過咗馬路之後咧，我哋咧就進入咗石硤尾街，然後繼續向前直行。嚟到方濟各英文小學前邊咧，我哋又等一等紅綠燈，跟住過馬路。過咗馬路之後咧，我哋要向左轉，進入呢個巴域街。之後咧，繼續向前行。咁咧，我哋就開始要行啲向上斜嘅山路㗎啦。喺度我哋見到對面馬路咧會有條山路嘅，咁我哋咧就過馬路啊，咁然後咧沿住啲樓級，然後咧就沿住條山徑咧繼續向配水庫出發。咁喺山腳咧，佢已經會有個公告咧提醒你咧佢幾時休息咧，同埋佢個開放時間咧係幾點至幾點嘅。咁我哋一邊行上山，一邊睇到呢一個原始路往前深水埗配水庫嘅路牌咧，咁就一定唔會有錯噶啦。沿住山路咧一路向上行咧就可以噶啦。行到上嚟呢個位置咧，我哋會見到一個往巴域街嘅路牌嘅。咁喺呢個路牌咧，我哋咧就要轉右。咁亦都可以見到呢個指示嘅，跟住繼續向前行。咁好快咧，我哋咧就會去到呢個配水庫嘅入口噶啦。咁我哋見到前邊門口嗰度啦，會有個指示牌啦，同埋一個排隊咧。咁平時咧好多人咧都會喺度排隊，因為入場人數嘅上限係100人，而有時咧仲要留低一啲名額俾導賞團嘅喎。咁入咗閘門之後，我哋會繼續行樓梯向上行咧。咁我哋咧就會到咗水庫嘅入口噶啦。咁大家嚟到呢個平台咧，可以影下相啦，跟住咧就可以轉咗落去下邊參觀噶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！我覺得呢個水庫咧好值得嚟啊，而咧嚟呢度咧交通亦都好方便，行上嚟都唔係話太辛苦嘅。如果中意打乒乓波嘅朋友咧，可以嚟嘅時候咧帶埋乒乓波拍同埋乒乓波咧，好多台咧可以俾你揀噶。如果你哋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俾翻個 like。如果咧你哋有咩意見咧，可以留言俾我哋噶。仲要撳埋呢個小鈴鐺啊！咁仲要最緊要就係訂閱我哋嘅頻道。